大家好，我叫蘇淵婷，咁我係參加今次女子手球全運會決賽圈嘅隊員。因為參加呢一次嘅全運會啦，咁就係正值自己大學畢業嘅時間啦，咁所以而得知呢次全運會可以有機會參賽嘅時候，其實自己係畢業之後係空窗咗1個月到個半月嘅時間，係冇做其他任何嘢，係淨係專注喺呢個訓練入邊啦。咁而訓練嘅次數都可能由1日1次或者1個星期幾次變咗1日2到3年咁樣去調整，而去備戰呢一個嘅全運會咯。咁而喺心態上面嘅話，我覺得係因為今一次嘅全運會可能對於我哋澳門女子手球嘅球員嚟講係第一次參加咁大型嘅職業賽事啦。咁所以喺心態上面，我覺得當時需要調整嘅係我哋嘅抗壓能力啦，或者係一啲落到球場上面對住一啲同我哋身形差距比較大嘅球員嘅時候嘅對手嘅時候啦。咁其實我哋係需要即時去反映到教練所安排嘅戰術啦，或者係一啲球員隊員之間嘅溝通上面，點樣可以更加順暢嘅一啲位置咯。我哋澳門女子手球嘅球隊上面咧，其實最細嘅球員係啱啱好係踩過咗報名嘅嗰個下限線啦。咁就係佢係2009年出世嘅。咁我哋最大嘅挑戰當然係面對住一班職業嘅選手嘅時候，我哋嘅球員比較年輕，而導致其實我哋冇咁多嘅比賽經驗去同對手抗衡咯。即係尤其是面對職業嘅對手啦，其實佢哋體型甚至乎體能上面都比我哋強嘅時候，咁其實我哋經驗嘅差距未能夠彌補到呢啲位置咯。我覺得最觸動到我哋內心嘅一瞬間，其實會係隊友嘅入球啦，或者係自己嘅入球咯。因為其實面對住一啲實力差距比較大嘅對手嘅時候，其實我哋出到去比賽嘅進攻啊，或者得分上面係明顯感到會比較吃力嘅。咁所以當我哋嘅隊友甚至乎自己出現到一啲得分嘅機會啊、入球嘅瞬間嘅時候，都係令我覺得好開心咯。Ladies